講翻另一個 topic 啦，就係講翻阿新田力王。咁以為咧阿新田力王咧就即係諮詢過專業意見之後咧就唔敢亂噏嘢。咁啊原來咧我就真係 too naive too simple 啦，錯。佢仍然繼續做直播，仍然繼續口沒遮攔。咁但係咧我又覺得點解你叫我 topic 寫住咧即係我覺得力王咧一個可憐人，但係亦都有佢可恨之處咧。點解咁講咧？我就唔係無的放矢，噏得出就噏，唔怕風濕嘅。咁咧佢琴晚咧卒之咧就都係照做直播。咁簡單啲講話，呢排好多嘢搞，咁所以咧就唔可以成日做直播。咁其實嚟講咧，我就覺得如果以佢身份咧，就真係唔好搞咁多直播嘅。咁佢咧仲要話咧，呢排有啲動作，即係有啲計劃搞緊，搞掂咗咧，搞順咗咧就好行好多。咁佢話咩捱埋呢個零月啊？咩叫個零月咧？佢8月28號咧就要上法庭去應訊，咁佢未認罪噶嘛。咁但係我係佢如果咁明確俾人打咗人咧就認罪，其實真係一個可選之選啲。咁當然啦，呢啲就留翻佢問翻佢專業團隊去考慮啦。咁佢最搞笑咧，一陣先講佢啲可恨可憐之處，我複述翻佢我觀察到啲咩先。佢就喺個直播度話咧，自己唔中意嘈交，中意咧實體識下朋友咁講。咁又唔抵得咧，阿山羊咧點解咁大班人咁多錢俾佢使？咁咧，我自己覺得佢咧就講真咧，佢應該有啲喺我觀察咧有啲淆底嘅，即係佢好似扮鎮定，其實個心裏邊咧就好怯嘅。咁首先嚟講咧，我就第一件事覺得佢點解可憐咧？其實佢可能咧根本上而家咧就唔想做直播，或者唔想做咁密。但係咧好多人，譬如阿婆婆話完佢，你可能已經冇律師肯接你單嘢啦，所以你好驚。咁有啲所謂佢嗰邊嘅支持者啦，即係力王嘅支持者問：喂，X 氣哥冇嘢啊嘛，叫佢唔做直播。咁你知佢哋呢啲咁嘅懶係豪氣嘅人，咁佢梗係唔得啦！你話我驚咗，你話我驚淆底，我梗係唔會輸俾你睇啦，係咪先？咁即出嚟直播，但係即出嚟直播咧有個好尷尬之處，佢自己都知道單案件喺身，就唔可以有好多案情上嘅嘢咧。佢而家牽涉係兩單案情啊，一單係俾人告誹謗，一單係呢個叫做襲擊罪啦。咁總之嚟講，佢都唔可以亂咁講嘢，變咗佢好多嘢要避重就輕，但係又驚咧一時口快咧講多咗。呢個就係我覺得佢可憐嘅之處，即係所謂叫人在網絡界就身不由己，即係想唔開直播，人哋又以為你縮，咁佢又唔想俾人覺得佢就退縮，咁所以咧就死都要硬住頭皮你開。咁另一個問題咧，佢又要咧講埋晒啲嘢就冇 point， 即係你話人哋點解咁多人俾錢佢使？其實你諗清楚先，山羊係一個對你幾個啦，唔好話對晒咁多網台啦。咁人哋其實即係簡單啲，你睇兩邊陣營啫。我簡單啲咁樣理解。咁兩邊陣營嘅話，一邊嘅陣營就主力係一個主帥，就係阿山羊，再加個副手啦，容許我咁講，叫鳳凰先生。咁鳳凰先生佔比唔大噶嘛，主力都係阿山羊先生個頂。咁所以大家所謂叫集氣啊，即係叫課金啊，都會課俾阿山羊先生為主。調翻轉喎，另一邊就係叫做反山羊聯盟啦。咁就問題嚟啦，首先有俗稱嘅叫大哥啦，力王啦，二哥蜜蜂啦，三妹喺泡菜角嘅泡菜媽媽啦，仲有阿掃把頭啊，仲有而家咁多個新嘅即係疑似反山羊嘅網台。喂，個啊大佬百萬富翁咩想課金俾你？喂，你哋幾個個都賣慘，有啲又賣
自己慘啦，就譬如好似阿力王咁賣自己慘啦。有啲咧就話阿力王咁慘，我哋要支持佢，但係咧啲錢就袋咗落第二個佢啲好兄弟啊、好姊妹啊身上。咁所以嚟講，唔係你哋嘅課金能力低，係你哋分弱晒啫，即係公道啲講句。咁佢話即將有行動，我就唔知佢有所謂咩行動。但係你而家已經綁手綁腳啦嘛，你自己個情況係啦。咁所以嚟講咧，我就唔知佢有咩即係可以有咩行動講。咁啊，仲有咧就想講下咧嗰個雞蛋小食頻道啊。咁啊，佢真係好大膽啊！星期五咧就暗示咧話係女俠咧教山羊做嘢，所以咧山羊可以即係類似咁上下，山羊就可以咁得寸進尺，步步進逼。咁啊，最搞笑咧，如果你哋有機會聽咧，佢係用變聲器。咁啲人話：喂，你把聲真係好難聽，即係我聽咗幾分鐘都聽到好辛苦。雖然佢段影片，咁啊，人哋即係佢啲支持者問佢：喂，點解你用變聲器啊？即係阿山羊嗰邊都有變聲器，但係人哋變得嗰啲汕頭嗰啲音都冇咁難聽。哇！呢個變聲器真係好難聽。呢個雞蛋甜品頻道、小食頻道。咁啊，你知唔知佢點樣答佢啲支持者？佢喺留言度就話驚身份俾人確認。我心諗你黐線嘅，你已經唔出樣，把聲仲要用到嗰啲變聲器，你有冇咁驚啊？咁驚你就唔好做節目，或者唔好去指控阿山羊啦。你樣已經唔使出啦，即係好似嗰個頭盔調查組，人哋都用 AI 聲，起碼人哋聽得順耳，冇出樣冇出聲。喂，你咁驚，你一係用搞好咗先啦。起碼我有陣時喺第二啲其他節目，雖然我而家喺講呢個網絡風雲，我唔會出樣嘅，只會出真聲嚟嘅。但係你喺我嘅頻道入邊其他影片咧，我有陣時都會出樣。咁即係你驚你就即係首先謹言慎行啦，你講嘅嘢係要負責任啦。第二，你覺得驚到咁，你咪唔好叉隻腳埋嚟講呢個 topic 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你講得你就預咗有一定要負責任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咧，你又要唔出樣，又要去話人哋咧山羊同女俠教路。咁既然你咁多驚咧，我就覺得真係不如唔好講，算啦，唔好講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另外都講多少少啦。咁啊，阿炮仗媽媽就喺週末咧就又重提，真係又係好似阿山羊咁，即係講嘢咧，好中意擲落啲小氣寶度。咁就話咧，成日咧話阿山羊以前攞佢個仔啊，又送紅牌俾佢咧，又攞個仔咧出嚟。首先咧，公道啲講句，山羊自己話咧 post 佢個仔嘅時候咧係有遮樣嘅，而咧冇遮樣嗰個叫防煙門，同埋咧近日咧唔係近日係星期六定今日星期日咧，你睇翻炮仗媽媽嗰啲 post 都有同佢個仔出去玩咧，都有出佢個仔個樣，冇遮樣。咁你既然出得，你就唔怕人哋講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因為咧就時間關係，我就未睇星期六晚山羊同埋蜜蜂嘅嘢。咁啊，稍後咧有匯報咧就再同大家講過。好啦，今集咧就唔阻大家咁多時間住啦，講到呢度先。記得咧幫手做翻個訂閱，撳翻個鐘仔，轉發翻出去。好啦，喺呢度多謝晒大家嘅支持。稍後時間留意埋其他新聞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